紅藍遊戲唔再靠運氣，閃牌機洗完，確保公平。而家牌放推入，冇法我就知道第一局開莊，呢個唔係係講。9點莊贏，牛唔牛？第二局仲係莊，又係9點莊贏。第三局係閒贏，冇錯吧？8點閒贏，連續幾把都中咗，準確率100%。下局開莊，莊7點，莊贏又中咗，再來開閒，閒9點，閒贏就係咁神。